你系咪发生过意外，跟住一醒翻就见到一堆数字，即系风险指数嗰啲啊？系啊，我仲见到我嘅指数严重超晒标啊！我发生嘅事同你差唔多。你做咩打我啊？你睇下先啦。哇，点解你会有我啲个人资料嘅？我都系冚亲个头之后就开始见到其他人嘅资料啦，仲越睇越多，跟住我就发现呢个世界嘅秘密。咩秘密啊？ 我哋之所以成世人都咁黑仔，全部都系人为噶。即系点啊？其实我哋而家身处紧呢个世界，系一个叫做不幸游戏嘅虚拟世界。我哋越惨，现实世界啲人就玩得越开心。Yes， 唔系咁大整蛊啊嘛？咁我哋可以点做啊？管理风险你听过未啊？既然有啲意外系避免唔到嘅，咁我哋就要揾办法减低意外可能对我哋造成嘅影响。 游戏管理员应该好快发现呢个漏洞噶啦，佢修正咗我哋就再睇唔到风险指数噶啦。即系只要我学识管理风险，就算佢哋俾几多意外我，都玩我唔到啦。你又抢唔晒，我哋冇嘥时间啦。哇，点解会咁嘅？当你识穿咗佢嘅游戏，你嘅能力就唔受限噶啦。 等我睇下最新嘅風險管理資訊先。等我嚟啊！電腦嘅嘢我最叻。哇！原來現實世界有個保險業監管局，佢有個專題網站教人管理風險喎。進出咗呢個網上工具，可以評估自己人生唔同階段嘅保障需要。等我試下先。我今年24歲，$20,000人工。 虽然咧，我而家冇女朋友，但我都想30岁前结婚买楼，加埋俾家用阿爸阿妈。哇！原来我而家有成200几万嘅身故风险保障缺口喎。即系如果突然间出咗事，我阿爸阿妈就唔够钱生活啦。喂，到咗我30岁，个缺口仲要再大啲，你咪都系咁噶？秘密，每个人嘅人生计划啊，同埋家庭负担都唔同噶嘛。就算我同你个背景好似啊，计出嚟都未必完全一样。 有啲人可能多过你，有啲人可能少过你，一啲都唔出奇。会做乜讲咗我噶？你快啲谂下点样填补翻你个缺口先啦。咁我咪应该要即刻买份人寿保险？我听人讲咧，仲话要趁后生买嗰啲危疾啦、医疗保险。但我啱啱先出嚟做嘢，搵到个计数咁多，都唔知买咩好。咁保险咧就只系其中一种应对风险嘅方法嘅啫。 重点就系你要知道自己将会面对啲咩风险，同埋嗰个风险有机会带俾你嘅影响，再评估一下自己嘅财政资源系咪足够去应付。咁如果你觉得有份保险系啱你嘅，你都可以考虑下噶。嗱，仲要谂埋各项嘅人生计划点样影响你将来嘅保障缺口，然后再定期调整应对风险嘅方案。能力越大，责任越大。我觉得我系想改变啊！